支槍督住我做嘢，唔係人人都怕槍。危險啊！過嗰邊先講啊！小珍，我哋就好似蒲公英咁啫，俾啲風一吹，飄到去邊就喺邊度生根。我哋都孤兒嚟。你哋幾時都係我好大哥，有乜大唔大哥啊？總之大家拍檔揾食，做朋友就夠啦。朋友冇分大細，你用錢嚟衡量感情。我哋識咗10幾年，呢度夠唔夠？10幾年嘅感情今日冇晒，我哋唔再係朋友。開槍！開槍啊，廢仔！留翻條命，最緊要留翻條命啊，廢仔！唔好叫我殺人啊！我話我而家就翻落去，班冚家鏟用晒。如果你翻唔到，就大家都冇翻。